要演出一台精彩嘅好戲，除咗演員要有出色嘅表現之外，仲要講求幕後嘅策劃同埋製作、舞台設計、音樂、服裝等等，每一個環節都十分重要。何陳婉珍粵劇研藝中心舉辦嘅公開講座，再現經典劇目的思考與實踐，大型粵劇製作談，由戲曲學者林萬儀女士做主持，並且邀請到3位從事粵劇製作嘅幕後功臣擔任嘉賓。佢哋分別係香港粵劇藝術團行政總裁黃盛全先生、舞台製作總監李浩然先生，以及佈景設計師黃子俊先生。佢哋會一齊探討大型粵劇嘅製作。喺節目嘅第一部分，舞台製作總監李浩然先生同埋佈景設計師黃子俊先生會先分享經驗，講述喺大型粵劇製作之中，點樣將現代劇場嘅概念同埋操作方式與粵劇嘅傳統做法互相協調，喺舞台同埋佈景設計上如何體現傳統戲曲嘅美學風格，同時為粵劇經典帶來不一樣嘅風貌。咁我第一位咧，首先係希望咧同 Lawrence 李浩然先生咧去傾下，咁請你上台先。咁我哋知道咧，你參與粵劇嘅時候咧，你都會做舞台製作嘅總監。咁我想首先咧請你好簡單咁講下咧，喺劇場嘅領域裏邊，舞台製作總監或者有時你哋叫舞台製作嘅經理啦，其實佢哋做啲乜嘢嘅工作嘅？咁我見到你其實準備咗好多嘢喎，或者請你過去嗰邊係咪你會有一啲過往嘅經歷，可以係有一啲 slide show 俾我哋睇？嗱，我就坐落去先聽下你講，咁好冇？好。一陣間我哋再傾。好。我介紹下自己先，我係 Lawrence Lee 李浩然，我就喺演藝學院畢業嘅，咁我就係讀製作管理啦，主要係做舞台管理嘅嘢嘅。咁後尾我就讀咗個cultural management 嘅 master 啦，進修下自己。咁我會做到嘅範疇咧，通常會做 creator 啦、producer 啦，或者 production director 啦、production manager 啦、set and costume 嘅設計啦，同埋stage manager、deputy stage manager。咁其實咩策展人就係基本上佢做一個製作因為演出就好似講策展嘅，通常講策展我哋會喺展覽啊或者一個 events 度會講策展。咁就我有個 production 係講策展嘅。咁 producer 就演出都會有啦，主要嘅工作就係搲銀啦，同埋幫人解決所有嘅麻煩啦，係啊。咁 production director 我哋就而家我自己就向呢個方向多啲嘅，就係因為 production 其實你前面觀眾睇到嘅表演，後面睇唔到製造嘅嘢，其實都係大部分都係我哋叫做經理去處理嘅。咁但係你處理就唔可以純粹咁樣處理，唔可以唔過濾地或者唔了解嗰件事去做咗個處理，你都要明白演出做咩，或者個 artistic 嘅方向係乜嘢先做到。咁所以我都覺得有個 direction 喺度嘅，即係喺個後台嗰個部分。咁所以我就會叫自己做 production director 啦，有時都咁會有時會膽粗粗做下佈景或者服裝設計啦咁樣。咁另外就會有時做舞台監督啦，或者係執行舞台監督。咁呢兩個 post 嘅分別，舞台監督就係主管舞台後面嘅嘢啦。執行舞台監督，平時如果你有見到有啲你 panel 有啲人喺度帶住 headset call， 我哋叫 call cue 啦，即係每一個轉變都係嗰個人嗌出嚟，而令到成個舞台有任何嘅變化嘅。咁喺呢個其實比較近期啲，就會做咗一個容祖兒演唱會啦。其實佢喺2017年咧已經做過一個，因為呢啲巨星咧通常都係紅館度做演出嘅，咁就好少喺一個香港演藝學院一個比較少座位啲嘅地方做呢個演出，因為係 intimate， 即係好似我哋同距離咁近咁樣。因為紅館佢見唔到人噶嘛，其實即係佢都係好遠咁樣表演。咁但係佢就做咗一次，2017年做咗一個喺演藝學院，覺得同啲人可以好 close 嘅，
即係個反應啊，全部都會唔同。咁所以喺2023年就再做咗另外一次嘅咁樣。咁佢個佈景係相對地複雜嘅，因為你見到係好高啦，因為呢度係2大層樓啦，咁嗰度有2層樓咁高嘅，咁即係全部都會喐來喐去啦，上上落落啦，做咗一咁樣嘅，咁係咯。咁呢個就係我講頭先講會做策展嘅，咁我哋喺2022年同2024我而家係舞台及技術設計人員協會嘅主席嚟嘅，咁所以我自己就好想推動科藝嘅，因為通常觀眾未必會見到我哋做咗嗰個心血何在啦嘛，你見到個製作圓滿結束，見到好靚或者啲演員好好咁樣，咁但係我哋喺後面做咗好大堆嘢嘅，其實咁我哋都想喺利用呢個科藝藝術節去話俾大家聽，其實後台究竟係發生緊乜嘢事嘅咧？而俾大家知道，原來後台有咁多崗位，有唔同嘅部門，而令到每一個製作點樣呈現出嚟嘅咧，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做咗2屆嘅，咁都喺西九 The Box 嗰度做嘅，咁咯。咁我哋期望緊做第3屆，我哋做嗰個係一個藝術節啦，即係唔係淨係做表演嘅。咁我哋個表演係基本上冇特別有邀約任何表演者嘅。咁我哋都係用翻我哋自己後台嘅人去用翻佢哋自己嘅專長去表達自己嘅。有啲部分係有演出者啦，我哋都邀請到嘅，或者佢自己係識個演出者啦，或者部分係冇演出者嘅。咁就純粹用一個燈啊、聲啊、空間啊去彰顯嗰件事嘅。咁我哋都會好似粵劇咁，我哋有推動，我哋都會走入學校或者做一啲學校 workshop， 令到學生們知道究竟後台係一啲咩，即係俾一啲資訊佢哋，希望可以第日多啲喺後台發展。因為其實通常好多人都中意我而家做前台咧，又開心又俾人見到又靚又成咁樣。咁但係後台都好需要好多人去支持同埋幫忙先會做到。咁所以都希望有多啲新血入到去個行業嗰度咯。係。咁如果我哋有機會做唔知幾多年嘅第3屆嘅話，你哋可以去睇下嘅。你見到我哋都係用好龐大嘅人力物力先會做到呢一個節嘅，其實即係同普通演出嘅人係要多1-2倍我哋先會，因為全部都係做科藝嘅嘢，咁我哋又冇演員去 support， 咁即係話其實你要坐喺度10分鐘要睇啲 V 揾嘅，咁我都要夠料去 V 揾俾你睇到，我先可以 hold 到個成個時間性咁樣。我自己接觸粵劇咧，就其實應該係好細個小學咁上下落過，即係跟嫲嫲去嗰個荔園啊。荔園嗰時有個粵劇棚噶嘛，咁我就會跟住去裝下咁樣。咁後尾有機會楊智深先生就邀請我做2002年嘅桃花扇。咁呢個桃花扇咧，其實佢唔係粵劇嚟嘅，因為佢係昆嚟嘅，應該冇搞錯係。因為佢係唔係用香港演員嘅。咁我哋係上去北京度排戲，跟住帶北京嘅團隊嚟香港做嘅。嗰個成個過程係。咁個製作就係用我哋香港團隊嘅製作，但係就用北京嘅演員去做嘅嗰件事係。咁後尾再做就係2005年嘅《乾坤鏡》啦。咁呢一個係楊智深老師自己寫嘅劇本嚟嘅，咁《寫字記》都係佢寫嘅劇本嚟嘅。咁後尾就2018年再做《桃花扇》加《乾坤鏡》啦。咁2021年就再做多一次《乾坤鏡》嘅。咁啊，我好細個就識佢，佢係好濃厚熱愛粵劇嘅都係，咁所以佢自己開始寫劇本。咁我叫佢平時寫劇本係需時好耐先生到一個，我諗同寫戲劇係好唔同，因為戲劇就真係講嘢啊嘛。咁但係唔係，佢唔係講嘢嘅，佢仲要唱歌嘅，你要對翻應，即係好似寫個 musical 咁，但係呢一個係粵劇版本咁樣。好啦，咁Lawrence 啊，我見你開始咧就提及粵劇啦，咁我想同你傾下戲肉粵劇方面嘅問題。嗱，粵劇咧佢係一個傳統嘅表演藝術啦。咁其實喺粵劇嘅製作裏邊咧，咁到今日為止咧，其實都沿襲咗唔少傳統留低落嚟嘅一種嘅慣例嚇。咁而你嘅訓練咧就喺劇場嗰度嘅。咁你頭先都介紹咗一啲你嘅經驗啦。咁如果你以劇場嘅概念，用劇場嘅操作方式去製作粵劇嘅時候咧，究竟你係點樣同粵劇嘅傳統慣例去作出一啲調整？
同時間我知道咧，喺你做粵劇製作嘅時候咧，你都會有同粵劇嘅行內人去合作啊。譬如佢哋都有提搶一齊喺個 crew 裏邊，即係喺個團隊裏邊嘅。咁你點樣去同佢哋進行磨合咧？咁我留低個時間俾你講下呢一方面嘅。磨合應該叫打交先啊，好難好難，因為我諗傳統本身已經有好多既定嘅方法啦、形式啦、關係啦嗰樣嘢，而形成你喺後台見到佢哋嗰個狀態嘅。佢而家佢有佢嘅做法，你哋班僆仔僆妹仔入嚟做乜鬼啊？即係真係有咁嘅狀況。咁即係就算你話前面係老官，即係其實後面嗰啲都係老官嚟嘅，即係幫手做每一個部門嘅人都係。咁係。基本上佢唔理你嘅，即係我哋最初做都係接近，即係咁佢咪佢做咧，行埋去就咩啊，走埋做咩？即係有啲咁嘅狀況嘅都。咁但係真係好需要時間去磨合，即係喺呢一個咧就未係好做到磨合嘅，因為佢唔係一個其實你見到佢幾年先做一次啊嘛，即係佢唔係比較長遠或者係 continue 咁去做嗰件事，咁變咗你會接觸嗰啲人咧，其實幾年先接觸佢，你幾年見唔見個 friend 都冇嘢講啦，即係何況你去後台 hi 咁，我都唔知你乜水，咁即係咁，但係喺呢一個就唔同，呢一個就因為喺有密切事經啦，咁就好彩有人邀請我就係去做呢件事啦，咁其實係都係好難嘅，因為先知嘅要求係咁樣嘅，咁同埋我哋對於粵劇嗰個行當，其實我哋嘅熟悉度係有限嘅，咁變咗我哋行入去嘅時候，喺呢一個情況係仲嚴重過喺呢度好多好多嘅。呢一個咧，我哋都係全個團隊行入去，第一部分嘅嘢都係嘅俾翻佢哋原本嗰啲人去跟進，尤其是譬如服裝啊嗰樣嘢啦，因為我哋做呢個咧係由零開始。所有服裝、佈景、燈光、音響、video、projection， 即係都係由我哋 production 嘅開始，即係我哋學開 APA 嘅人去做嘅時候咧，同佢哋嗰個交流係需要磨合好耐。一開始做收留創望地，我諗我哋又係1年前開始已經開始 start up 呢樣嘢，咁所以又好比較多時間去準備啦、打下交啦、撞下板啦咁樣。其實我自己試過一度喺西遊創望度，我係唔想做嘅，因為好難咧。因為我哋好多時都好習慣性好做咗準備功夫嘅嘢，即係我哋一個系統去處理一個舞台會發生嘅事嘅。咁但係佢哋就唔係行緊嗰個系統，佢哋就有另外一種佢嘅系統啦。咁至於佢嘅系統喺我嘅眼中裏面就係混亂啦。咁但係但係我就唔係好接受到嗰個混亂嘅。咁變咗你係要不停喺度發好多力啊，同佢打好多交啊，又要嘈好多啊，同埋要證實你做嘢係有用，嗰樣嘢好難嘅。不停去俾佢睇，我而家做呢個 preparation 係絕對令到你下一個工序會係一路向前行嘅咁樣。咁所以如果我自己都有激動嘅時候嘅嗰陣時，咁就激動咗一陣，翻去都係做啦咁樣。咁難得有咁嘅機會，同埋大家都係好。即係全部 legend 嚟，咁我哋又唔做啊嘛，咁後尾就翻去做。咁經過第一次我哋開始 set up 嘅時候，就佢哋開始感受到我哋究竟我哋班人喺度做緊乜嘢咯。因為佢哋見唔到，同我哋之前喺度開會啊講啊，或者甚至係排練都好啦。咁即係去到入到台，我哋叫裝台開始嘅時候，佢哋見到你班人喺度做乜鬼啦。咁開始佢哋慢慢就有個 respect 大家嗰個狀況喺度咯。咁就知道哦，原來你係負責呢啲嘢，你係生啲嘢出嚟嘅。因為我哋都其實呢咁多次咧，我哋全部都係3晚連續通宵先 set up 到嘅，係啊，即係咁，所以其實係超攰嘅呢個演出。咁你一陣望下啲相就知道。咁2005年西遊創夢就有喺演藝學院啦，同埋文化中心有做，跟住大麗花係有再去澳門嘅。再細都係有去澳門，同埋做翻2019年就係西九再邀請佢哋再做開幕啦。咁就2017年就做電影啦咁樣。咁去澳門就係再辛苦100倍嘅，因為你要運200個人去澳門，包括佢哋嘅飲食、搭車、點樣幾點嚟。喺個台度點樣，跟住即係佢成個行入開始係未開始上環搭船嗰陣時，或者尖頭搭船就開始照顧到
佢去到離開嗰個地方為止。係你知道每一個都係有一個份量嘅人啦，even 係入去任何一個部門嘅都好咧，我哋都要好尊重，同埋去安排得好妥當嘅先可以搞得掂。我哋分開咗3間酒店先住得晒所有人嘅。咁你諗下，好簡單嗰啲運輸佢哋出入啊，咁你就已經只要頭都脹埋啦咁啊。咁你可以望下點解我哋會做咗3晚通宵啦？呢啲係每一場嘅佈景。其實如果以我哋平時製作，即係整係正常普通嘅演出嘅製作咧，佢係每一場係做緊我哋一個製作嘅製作費，等於即係如果係7場戲嘅話，其實係做對於我哋平時嚟講做咗7個演出咯，係啊。咁你見到每一次嘅轉換係完全地轉換嘅每一場度，咁所以我哋轉景都係好需時啦，需要好多人手啦，需要好多配合啦，咁先會做到咯。咁所以我哋起景係有好耐嘅咁樣，係。咁就2020年帝女花啦，帝女花就都係一樣咁複雜嘅。咁你好簡單，你見到後面張相嗰度有燈籠，點解跟住下一場又冇咗？咁你就知道其實我哋喺落咗幕之後，又跌晒所有燈落嚟，跟住走晒所有燈籠，跟住再轉下一個景咁樣。咁所以中間嘅轉換都耐嘅。但我哋後尾發現原來換衫係耐過換景嘅，係啊，我哋第一場先知嘅。因為我哋做粵劇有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對排練嗰個要求係唔同嘅，係啊。咁譬如我哋好多時會之前演出前，可能我哋1個月到，大約1個月到，我哋會可能有2-3個禮拜咁樣去排嗰個演出啦。咁但係其實如果講普通，即係唔係呢個，即係個普通粵劇咧，可能佢甚至冇排嘅，或者排幾次，因為即係都係錢嚟噶嘛。你請員又係錢，響排又係錢，請樂師又係錢，地方又係錢，咁即係同個資源係好有關係嘅。如果我哋冇咁嘅資源，都做唔到呢樣嘢。咁我呢個資源就冇計資源嘅呢啲演出係首先。係計唔到嗰啲資源，咁都有係都好長嘅排戲時間。我哋喺呢一個先知嘅演出，因為佢都真係認真排嘅，係啊。咁所以，但係佢入到台就冇乜時間排，因為你叫我哋咁嘅景啦，請咗3日通宵啦，跟住排咗1次半咧，叫做即係我哋叫 spacing， 即係行咗1次嘅台 with 個景，跟住就 with technical 咁樣再排。咁都佢哋冇，即係其實我諗喺粵劇世界裏面，我哋有時叫 dress rehearsal 叫總彩排啦。總之我哋普通 drama 啊、跳舞嗰啲咧，都會着晒衫啊、化晒妝啊咁樣去做一個總彩排。但係對於粵劇嚟講，做一個總彩排好困難嘅，亦都係因為資源啦。另外就係佢要再重新即嗰日要化翻個妝嚟做你個 dress rehearsal 啦。咁所以我哋習慣性最多都係着件衫嘅啫。咁但係着唔齊所有嘢，我啲見到花旦成個頭插住晒啲嘢噶嘛。咁變咗演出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有啲新鮮嘢啦，因為我哋原來乜你要搞咁耐先換到下一件衫出嚟噶？我哋係從來都唔知，我直頭去到演出第一場先發現，原來你要等咁耐噶。咁我唔使咁緊張，我喺度死 plan 爛 plan，我啲換景點樣快啲砌10個人落去咁樣，原來係唔使，因為我係翹晒手都未，主角都未換完衫嘅，係啊，呢個係嚴重嘅。如果你哋有睇，應該知道。中間嗰啲轉場甚至有10分鐘，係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嘅話，我哋都係好驚訝，同埋我哋都好唔想。我知道做我自己嘅 part 就轉好個景等佢咯，唯有咁咯。跟住就做再生紅梅記啦，再生紅梅記我哋都係一樣啦，喺文化中心啦，又係去咗演藝學院啦，再去澳門嘅一樣嘅。咁你見到個景都係成個圍住晒啦，跟住圍住咗個色，因為另外紅色啦，跟住變咗座山啦。咁呢度都係咁，又係咁轉景嘅。其實反而個挑戰會喺戲曲中心，因為佢新地方啦，我哋叫做第一個正式演出啦。之前有啲 test run 嘅，但係呢一個係比較佢哋大型嘅，因為我哋佢哋嘅布喺個台嗰個 size 咧，喺個後台嗰個。空間咧，同我哋喺文化同埋演藝學院其實幾唔同嘅。咁我哋都要諗辦法死質爛質嗰啲景入去嘅。但係因為我哋唔可以改細個景嘅，絕對先姐話。咁啊，所以咧就一定要 keep 翻同一個 size 同個 scale 喺翻個台度咯。咁我哋就變咗要搞好耐，因為同埋佢個新場地有好多挑戰啊，因為佢哋都有啲嘢都要再磨合啊、試啊咁樣咯。咁跟住就最後一個就做《蝶影紅梨記》啦。
咁呢個就係另外一位設計師嚟嘅，係啊。咁我哋中間好多時咧都會用翻個video 嚟做過場，等嗰個事情順暢啲啦，唔使觀眾我開燈，譬如睇 house program 先啦，咁樣嗰個狀況，起碼繼續喺個戲裏面 flow 緊嘅，個觀眾可以。咁我哋上年我哋就做咗電影學嚟嘅啦，咁就上年就同 Isaac 一齊work out 咗呢一個戲我會參與多啲，就喺我同 Isaac 都傾個設計個 concept 係乜嘢，同埋點樣配合嗰個燈光啊、video 啊或者聲音點樣配合落去。Even 我會好多時咁去喐嗰度，你個演員唔好喺度出啦，不如你喺嗰度出，或者個演員唔好咁啦。咁我就因為我諗我哋開始 mutual 咗就係咧就負責音樂嗰個排練部分，或者音樂嘅 artistic 嘅所有嘅部分。喐哥就負責演員嗰部分，咁我就負責後面或者呢台面會發生任何事個關聯性嗰部分。咁變咗我哋好似各有其主咁，但係我哋又好磨合到嗰樣嘢嘅，因為我哋都可以傾偈話，如果呢度唔得，你加音樂啦，得唔得？整長啲，我唔夠時間轉景嘅，或者唔係呢度，不如演員 hold 一 hold 或者點樣，即係我哋變咗個交流性咪好啲。因為我諗好少有嗰個咁嘅團，又相信你又好彩，你有啲資源翻到嚟可以 develop 繼續到做呢樣嘢咯。咁所以我哋賣廣告，我哋嚟緊咧就會做牡丹亭傾夢嘅，咁咧就喺10月份嘅4號同5號，咁啊記住買飛睇啦，咁咯。Thank you。好，先多謝你之前嘅介紹先，一陣間再講。咁我都係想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去做一個呢一部分嘅總結，就係你作為一個舞台製作總監，其實係真係做啲乜嘢嘅咧？咁頭先我見你好多挑戰啦，但係我想你好簡單講，譬如一接到一個工作嘅時候，你會有啲咩嘅準備功夫要做啲乜嘢？我通常知道有一個演出，第一時間係知道時間先啦，即係入台及演出時間啦。咁跟住就係需要知道個地方喺邊度啦。咁第三樣我知道就係需要知道嗰個 scale 有幾大啦，或者個團隊 expect 緊一個乜嘢嘅 scale， 或者佢要幾咁華麗堂皇，或者幾咁冇錢嘅演出。咁你起碼要知道呢個概括性，咁你先可以幫佢籌劃緊嚟緊就需要幫佢揾啲乜嘢人去配合個演出咯。係，咁你就組班啦，係咪有個班底咁樣？一時時嘅，有時本身個團隊已經組咗啲設計師班隊噶啦。咁有陣時唔係嘅，咁你就幫我揾一堆設計師班隊嚟配合呢個演出都會有。咁係咪所有台燈聲都係要你去負責去睇住嘅咧？唔係㗎。咁係點樣㗎？應該好唔同嘅。有一啲咧就有啲設計師好獨立、好自主嘅，你唔好走嚟吉我啊！呢個燈唔係關咩事咁樣咯。咁但係如果有啲可以傾偈，就可以走埋一齊討論下嗰件事好啲咯。有陣時係。好，咁一陣間咧，我哋喺第二部分咧，再聽下你哋譬如你同全哥喺粵劇藝術團裏邊嗰個合作係點樣？咁啊可以再具體啲去講嘅。咁好，先請你坐翻低先。我講多句先，我仲有張嘢。係喎，呢個好緊要。我介紹翻先。我唔係 sell 嘅呢本係，呢本咧就係一個叫老師傅嘅，幫我哋做佈景製作，做咗40年嘅係舞台幫我哋製作佈景嘅師傅嚟嘅。咁因為佢過身啦，咁我哋就想做一本書嚟紀念佢，亦藉此嚟講下呢40年究竟舞台嗰個過程發生咗啲咩事咧？無論喺設計啊、製作啊、場地嗰個方面，會有啲咩唔同咗咧？喺呢40年嘅，咁我哋所以借鑑咗啲佢嚟做呢一本書嘅。咁點解講呢本書咧？因為其實頭先講啲佈景咧，都係全部老師傅做嘅。呢本書咧喺閉校我哋都送咗嚟嘅，係因為我哋送咗去每一間學院、大學啊，同埋 library， 我哋都盡量送咗入去噶啦，俾到希望其他人可以唔使買都會睇到嘅。係，其實你買都冇乜啦，因為我剩翻好少，係啊，本身我哋係，因為我哋唔係有經費咁做呢本書嘅，咁所以我哋都係純粹係紀念式咁做呢本書，同埋希望可以俾人知道究竟香港舞台嘅佈景係喺呢40年發生咗咩事咁樣咯，係，咁你哋下人可以傳閱下嘅 ，thank you。好多謝，好，咁先請你坐翻過去先，咁第二位咧，我要同佢傾嘅咧就係 Isaac 黃子俊先生。咁好，歡迎你 Isaac。
Isaac 咧，你其實都係演藝學院、科技學院畢業㗎啦。咁你接受嘅訓練咧，即係好大程度上都係現代劇場嘅訓練嚟嘅嚇。咁喺現代劇場裏邊，如果你接到一個工作，你要做一個佈景設計，譬如話劇啊、音樂劇啊呢啲，咁你其實從一個佈景嘅構思、設計去到實際製作出嚟擺裝喺台上邊，整個過程你個準備功夫係點樣？你會考慮啲乜嘢？同埋成個製作嘅過程裏邊，你會經歷咩工作？先請你講下呢一部分先。如果一般我哋做嗰個佈景設計嘅時候，當然就首先有個劇本先啦，係咪？咁我哋有劇本嘅時候咧，就分析個劇本究竟有啲乜嘢嘅空間，有啲乜嘢嘅環境，有咩背景啦，可以令到套戲可以喺嗰度做嘅時候係最合理嘅。即係話，因為如果可能你見到劇本嘅時候，可能佢有好多時都係好多台詞啦咁樣，可能嗰啲動作你會見到嘅。咁我哋做佈景設計嘅時候就會分析下究竟，如果我要喺發生呢個咁樣嘅故事，發生呢件事嘅時候，究竟有啲咩空間係啱佢嘅咧？咁我哋就會由呢個開始，跟住再會會按照翻個時代背景，揾翻一啲嗰個年代嘅一啲嘅裝置，令到個觀眾即係喺個入去個劇院嘅時候咧，都進入咗個氛圍先，即係見到嗰個諗到嗰個係嗰個嘅環境氣氛。故事咁樣做成咁樣嘅喎，跟住我哋之後就會揾師傅去畫圖啊、報價咁樣，都係呢個咁樣嘅流程去做嗰個嘅舞台設計咯。咁但係就舞台設計，如果關於粵劇嗰度咧，我覺得係我對嚟講，我覺得係難嘅咁樣。咁點解係難咧？因為佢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表演嘅一個形式。咁我哋譬如話，我哋如果做舞台劇嘅佈景啦，就有啲類型啦，理解劇本啊，知道導演想點樣做個戲，創造個空間啊，考慮嗰個觀眾嘅西拉，即係話究竟啲觀眾點樣去睇嗰個戲啊？譬如話我哋如果做啲 black box 嘅劇場嘅時候咧，可以將個觀眾譬如話係3面台、4面台嘅，對於嗰個觀眾閱讀個故事嘅時候，都有啲唔同嘅感覺同幫助咁樣嘅。咁就會用燈光音響都要考慮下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個故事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做即係一般嘅話劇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要對應住嗰個劇本個故事去出發去做嗰樣嘢咁樣。咁如果我哋當粵劇係少少似音樂劇嘅時候咧，咁又有少少唔同。音樂劇嘅時候咧，就會做啲咩咧？就我哋用嗰個佈景係去顯示一個時間啊，因為我哋有時可能會諗個轉景係好重要嘅喎，即係究竟個故事由一個 A 嘅地方去轉去到 B 嘅地方度嘅時間上嘅關係點樣啦，咩氛圍啦，跟住嗰個仲要我哋顧個音樂喎，個 music 係會影響到嗰個結構咧，都會影響到我哋點樣去做嗰個佈景。咁喺個音樂上邊嗰度，如果個歌係轉嘅時候，有唔同嘅氣氛嘅時候，我哋需唔需要有新一個嘅場景去建構嗰個氣氛咧？咁就同埋個演員嗰個喐動啊，嗰個嘅視線都係好重要嘅喎，咁樣。即係我都畢業咁耐嘅時候，都係做過話劇多嘅，音樂劇都多嘅。咁呢樣嘢咧都比較即係有個固定嘅一個方法去設計去做嗰個戲咯。咁但係如果我哋做粵劇嘅時候咧，我哋諗下個粵劇其實有得意嘅喎。咁我哋譬如我讀書嘅時候啦，就會對於粵劇嘅時候有好多嘅虛同埋實嘅，有好多唔同嘅教我哋嘅時候咧，會有個好多嘅見解咁樣嘅喎。我要抄翻個網上面嘅資料啫。中國文化研究院有個網站，佢講得好清晰嘅。因為我哋嘅表演形式裏面咧，好多時都係會寫意嘅。我哋好多做手啊，好多情節啊，我哋即係想觀眾有個想像力去理解嗰個嘢嘅。跟住會有好多生活嘅場景啦，我哋會有好多演員嘅可能會門內門外好多空間嘅時候嘅話咧，可能會用個動作去做咗嗰樣嘢佢嘅喎。譬如我哋會有呢一個千軍萬馬嘅時候，我哋用嗰啲旗係嘛，仲去扮到佢好似係千軍萬馬咁嘅樣。咁我哋又有揈水旗啦，我哋可以用張一桌兩椅去做嗰個粵劇嘅一個形式嘅喎。但係粵劇有時咧又會有實嘅佈景會喺後邊度咁樣。咁究竟嗰個實同埋虛嘅嘢係點樣去拿捏咧？嗰個係
諗爆頭嘅一樣嘢嚟㗎，我覺得係。咁但係我哋粵劇嗰度又會有唱啦，係咪啊？唱嘅時候咧，好似喺一個茶館度，係咪啊？聽人哋唱曲咁樣樣，係一個嘅形式嚟嘅喎。我哋有做嘅成分喎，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道具嘅時候咧，會有時係模仿一啲嘢、模擬一啲嘢嘅時候咧，係咪啊？開門嘅動作啊，或者一啲咁樣嘅都係會有嘅喎。咁我哋有念嘅時候，有啲係即係教化，有啲故事性嘅嘢又會發生嘅喎。咁我哋仲有啲武打嘅場面嘅時候咧，其實少少似一啲雜技嘅表演嘅成分嚟嘅喎。所以我哋個粵劇咧，好似好簡單嘅話係一個表演形式啦，但係其實佢係包含咗4種唔同嘅表演嘅嘢喺裏面度嘅喎。咁即係我哋做話劇嘅時候咧，就純粹係話劇講故事。咁我哋咧，只要個舞台設計師咧係幫助咗個戲去講故事就已經得啦嘛，已經。咁但係咧，我哋如果係喺粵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要兼顧咗4個形式。究竟乜嘢嘅佈景係會能夠合適地咁樣去啱嘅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咁樣樣喎。就係一啲 fashion show 嚟嘅喎，因為我哋個演員嘅時候咧會着好多好靚嘅衫，係咪啊？好 detail 嘅咁樣。咁嗰啲衫其實真係又係一種形式嚟嘅喎，即係其實嗰個嘢咧，某程度上咧係要好靚，觀眾覺得係好悅目嘅一啲嘅感覺嚟嘅喎。係啦，有時會有啲嘢係會祈福消災嘅喎。有時佢嗰個粵劇裏面嗰度咧有啲儀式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其實係好複雜啊！即係嗰個粵劇嘅對於如果個設計師嚟講嘅話咧，其實佢有少少似話劇，有少少似歌劇，有少少似音樂劇，有少少似一啲儀式性嘅嘢，有少少似雜技，有少少棟篤笑過。有時佢會個演員會暖場嘅，會做一啲搞笑嘅成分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嗰個粵劇嗰個嘅佈景設計嘅時候咧，就好似究竟我哋應該係即係點樣去 work on 嗰樣嘢咧？即係都係一個探索嘅階段。究竟個佈景設計究竟點樣去配合咁樣？咁睇下我哋咗早期嘅粵劇嘅演出咧，都好多時候咧會用佈景係嘛，一啲掛嘅繪畫嘅一啲布嚟做佈景嘅咁樣。咁就都係個形式都係到而家嘅時候都係好多時都係會啦，係咪啊？我哋會用一啲布幕嚟做佈景，跟住我哋會有一啲平面扮立體嘅一啲嘅裝置去做嗰個嘅舞台嘅設計，我哋都會有啲畫喺度咁樣嘅喎。咁但係問題就嚟啦，究竟乜嘢個佈景咧係會合適嗰個演出咧？咁我而家舉幾個例子，大家你感覺下個粵劇究竟係喺咩環境背景之下會比較會好啲？好啦，有一個方式，或者你當時睇粵劇嘅時候，可能會有啲好實嘅畫面，好似好像真嘅一啲嘅背景咁樣樣，好似拍電影咁樣樣嘅喎。但係咧，佢有個好難嘅難題就係咧，個頭先話會有做嘅成分啊嘛，咁佢就會有啲演員會做手啊，扮開門啊，有時佢又有啲個動作上面嗰度咧，咁就好似怪怪地咁樣啊，即係你個景就係好實嘅。有時候咧，我就會個演員就會開真嘅門或者出個門嘅出嚟嘅喎。但係有時佢又要表演嘅時候，佢又會做手嘅時候扮係入去另一個空間度咁樣。咁所以嗰個就實嘅景又會少少怪怪地咁。咁如果我哋另一個方法啦，可能我哋有啲背景嘅佈景係一啲好似係書畫咁樣嘅咁樣，咁又好似好啲喎，因為佢而家啲粵劇佢有啲虛嘅感覺嘅時候，咁同我哋嗰個書畫上面嗰個虛度好似聯合埋一齊，有少少關係咁樣。咁但係又好似有啲空間上有啲實嘅道具喺出面出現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怪怪地咁樣。咁我哋再推下再實啲嘅景啦，係咪啊？即係個園林景擺喺後邊度咁樣。而家我哋有好多劇場都有個 LED wall 咁樣，咁我哋將佢擺一個 LED wall 實景嘅時候，咪好真啦咁樣。咁但係佢又會即係嗰個空間嘅處理又會有少少尷尬咁樣，亦都有可能係做啲好抽象嘅，係咪啊？我哋裝一啲好似商場嘅裝置，一啲雕塑品咁樣擺喺後邊度嘅時候，咁又會少少好似同嗰個戲曲嗰個粵劇嗰種曲嘅風格或者音樂嘅風格咧，又有少少好似唔係好 match 埋一齊咁樣。好啦，我哋唔好去到一個咁寫意嘅山水畫啦，我哋試下個畫風上面比較有少少卡通或者少少好似 illustration 嘅感覺嘅嘢。咁
咁但係有個感覺就好似唔係好夾到咁樣。咁所以咧嗰個唔同嘅風格嘅嘢咧，其實配落去嗰個畫面度嘅時候嘅話咧，都係有咗唔同嘅可能性咁樣。我讀書嘅時候就好好彩啦，就啱啱係阿黎健老師係教劇場美學嘅咁樣。咁嗰時我都捉住佢問佢咧，究竟粵劇嘅佈景有啲乜嘢嘅可以做嘅嘢咁樣。咁佢就答嘅時候，佢覺得佢話粵劇嘅時候就係包容性好高嘅，總之你乜嘢形式都好，都可以喺個劇場度發生咁樣。咁我就好好彩啦，咁我就做學校演出嘅時候咧，有個叫做震天宮喺學校 APA 嗰個演出嚟嘅。咁嗰時就係阿劉勳老師做導演啦咁樣。咁我哋就即係嗰時，但係就係都係用翻一個好傳統嘅粵劇嘅方法，可能即係個佈景上面嗰度咧，個手法上個畫風上面嗰度比較創新啲咁樣。咁但係嗰個對於嗰個空間或者嗰個演員同埋嗰個虛同埋實嘅處理咧，都未係話太過認知咁樣咯。咁我就好好彩啦。啱啱我有個機會咧做頭先佢介紹過個乾坤鏡嘅時候啦，咁我真係咧就同阿楊志森或者同阿劉勳老師去開會嘅時候嘅話咧，就咁我即係嗰個演出係第一，即係第一個或者第二個一個嘅粵劇嘅演出啦。咁難得有機會咧，有兩個前輩咁嘅人咧，就可以問清或可以研究下究竟有啲咩佈景係啱個戲用咁樣。咁我就嗰個演出咧，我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傾嘅。咁而家間你會見到咧，乾坤鏡嗰個嘅，如果你未睇過個故事，大概就可以望一望，就係即係關於一個神仙戲嚟嘅咁樣。咁就講到佢下凡，跟住就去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挫折嘅嘢。咁佢就令到佢咧就去睇唔到嘅人生啦，跟住就開始去經歷到苦難嘅時候，去一個過程咁樣嘅。咁我就花咗好多時間去。就畫咗好多唔同嘅彩圖啦。咁我開始畫嘅時候咧，都有一個好話劇嘅方法去諗一樣嘢嘅。咁譬如話喺一開始嘅時候，一個西天佛國嘅時候咧，會唔會係一個咁樣有4條柱，一個好豐富嘅畫面，想到佢好似一個雲柱去個天度咁樣。跟住咧就會唔會嗰個觀音去出場嘅時候嘅話咧，就變咗喺條柱度會發光柱，從天而降咁樣嘅。跟住咧就去到祠堂嘅時候嘅話咧，就係一個另外一個氣氛啦。跟住有條橋咧，同阿雙兒相見嘅時候咁樣嘅。十里亭嘅時候咧，就將嗰個書畫嘅一個氣氛咧，就融合咗4條柱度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實驗性嚟嘅。咁我就拋咗呢個設計俾阿劉勳老師。俾阿楊老師俾佢睇下，咁究竟覺得呢個設計究竟有啲乜嘢係啱用嘅，同埋唔啱用嘅咁樣。咁佢俾咗好多嘅意見嘅時候嘅話咧，咁大概就會理解到咧究竟有啲咩需要啦。呢個咧就係諗住咧喺最尾嘅時候咧，嗰個大尾聲嘅時候嘅話咧，將所有好多嘅演員咧全部都可以喺條柱上面嗰度企嘅。本身諗呢個咧條樓梯嚟嘅。所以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喺個樓梯度好似咧嗰啲古畫咧，你係咪好多嗰啲神像咧係凌空咗喺個天度咁樣啊嘛？咁就想做呢個咁嘅效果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就傾嘅過程邊度咧，就知道原來呢一個係樓梯係可行嘅，呢一個有啲嘢咧係可能係多咗嘅，有啲嘢可能係唔係好啱用嘅咁樣。咁我再第二個稿嘅時候嘅話咧，就將佢改咗另一樣嘢啦。頭先條樓梯咧就變咗一個平台咁樣，所以我想呈現翻咧，好似啲又係嗰啲神仙畫裏面嗰啲效果咧，就係啲人咧啲角色咧，好似係凌空咗平面地咁樣可以放咗喺個舞台度咁樣嘅。咁呢個就係第二稿嘅時候嘅話咧，個觀音咧就會可以喺個2樓度出現啦。跟住呢個咧祠堂嘅時候咧就會再精緻啲。跟住透過咧個背景嘅唔同嘅顏色嘅時候咧，就會有個唔同嘅佈景上面嘅轉換。咁長亭嘅時候就用嗰棵樹，就話因為佢話如果用個亭嘅時候咧，就個演員用唔到嘅，咁所以可能變一個咁樣嘅樹咧就會好啲。係啦，呢個就係個鬧廟嘅時候咧，就有個咁樣想做個破廟。咁樣點樣令佢做到佢更加有個破爛感咧？就有啲爛嘅木門咁樣組成一個嘅破廟咁樣。去到之後咧，就係斷雲嶺嘅時候就咁樣啦。有啲雲嘅裝飾咧，就會加落去嘅時候咧，會豐富咗個畫面。
係啦，去到最尾嗰時候咧，嗰個接近謝幕嘅時候嘅話咧，呢條橋就會將咗個演員就可以安排晒喺呢個畫面度咁樣咧，就好似好多個神仙咁樣聚咗出嚟啦。個過程好好嘅，因為個過程裏面嗰度咧，佢就會講咗有啲乜嘢咧係靚嘅，係粵劇上面嗰度用到嘅，有啲乜嘢咧係用唔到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刪減咗。咁啊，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就有個比較簡單啲嘅舞台，就我哋咧就用咗2條樓梯啦，加埋呢一個弧形嘅平台咧，就做到成套戲啦。2條樓梯 V 字形嘅組成嘅時候咧，就有個高低，演員好似有個交流咁嘅樣，跟住去到中間有個月亮咁嘅樣，跟住咧去到最尾嘅時候有交叉2條樓梯，好似2個雲嘅雲柱咁嘅樣。謝幕嘅時候就係咁樣啦，將2條樓梯砌翻埋一齊嘅時候咧，做到個高低位咁嘅樣啦。所以呢個粵劇嘅製作咧，如果對於個舞台設計師嚟講嘅話咧，我諗係要多啲時間去同個導演同埋同嗰個劇個要去諗咯。因為嗰個嘢有啲嘅話劇上面嘅佈景嘅元素咧，可能喺粵劇裏面咧係未必用到嘅，有啲可能用得到嘅地方咧，就要多啲時間去溝通同埋去傾咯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關於個乾坤鏡嘅佈景製作嘅嗰個嘅過程啦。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就本來有呢2條柱嘅，跟住就不值所限嘅時候咧，就最尾係取消咗嘅。但係主要就個顏色啊，或者個環境就係少少似我先彩圖咁樣啦，就用嗰條橋咧就砌咗個最尾嘅佈景。呢個就係真正演出嘅時候嗰個嘅畫面啦，就好多唔同嘅雲海，就做咗一啲中國嘅係啦。咁呢個高位嘅時候就好似嗰個一個比個神仙一個高啲嘅位。咁呢個之前個廟咧，咪一個好多嘅一啲嘅門梁嘅裝飾噶嘛。咁就因為佢就話其實係唔係好需要嘅，因為我哋嗰個劇嗰度咧，其實最需要就係想見到一個主題性，就係想俾個觀眾去感受到嗰個地方上面究竟係嗰種莊嚴或者嗰種即係嗰個禮教上面嗰樣嘢咧，所以反而係有2個咁樣嘅牌匾嘅時候咧，係需要過嗰個好靚嘅祠堂嘅裝飾咁嘅樣咯。跟住去到去後邊嘅時候就呢個，咁就過程面度就會講啦。哦，原來我需要一個高嘅位置，可以俾嗰啲演員咧可以有3個唔同嘅 level 咧去企嗰個嘅陣咧，就會靚啲個台位。係啦，去到交叉嗰個樓梯。係啦，跟住就去到最尾嘅時候咧，謝幕嘅時候咧，就揾人都砌埋佢，變咗一個高位咁嘅樣啦。咁所以嗰個設計嘅過程咧，就同話劇有少少唔同咯。話劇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淨係創造個空間，創造個畫面。但係喺粵劇度嘅時候咧，我要對於嗰個粵劇嘅程式咧，仲要導演夾得會更加多啲咯。就係一個另外一個過程嚟嘅咯，大概係。頭先就好清楚見到，即係你展示咗你嘅設計圖啦，同埋一啲實際演出嘅時候咧，成個景係點樣？咁另一個例子咧，我哋可以稍後咧對談嘅時候講。不過我見到你帶咗一啲嘅實物過嚟，係一啲佈景設計嘅時候做一啲模型，會唔會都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即係同我哋做話劇嘅時候佈景都係相同啦。因為咧，我哋都好需要做呢啲模型嘅。因為我哋咧，其實咧係需要俾一個演員知道個空間嘅。譬如話大概係幾多步、幾多級就做到嗰個戲嘅時候咧，咁其實如果個導演或者演員咧見到嗰啲立體嘅模型嘅時候嘅話咧，佢就會大概俾佢感覺到咧個空間有幾大有幾細咁樣嘅，咁樣係啦。嗰時咧就係幫靈火文化咧做一個叫做耶穌傳係嘛？耶穌傳嘅嗰個戲，咁嗰個戲咧就係耶穌唱粵劇嘅咁樣。咁嗰時好得意嘅一個故事，即係咁嗰時咧就本來咧我就好想做嗰個景咧，就好似道風山上面嗰啲古畫咁樣咧，將嗰啲全部嗰啲聖經人物咧就變咗一個好似係中國人嘅着中國衫咁樣嘅。
咁但係咧佢就真係想多咗一啲咧多媒體嘅元素嘅時候咧，所以嗰時咧就做咗個咁樣嘅佈景咯。個設計上面咧就好似一個咧，好似古卷啊，聖經嘅古卷咁樣一個 roll 咁樣嘅喎。咁啲聖經人物咧就好似經嗰個古卷度行出嚟同你説話咁嘅樣，所以佢會喺個卷度中間呢個位有樓梯啦，行出嚟嘅時候就會做咗嗰個戲咁嘅樣啦。咁但係咧嗰個就係一個即係實驗性嘅一個嘅嘢，即係嗰個音樂上面啦，因為佢比較係都用翻嗰啲普通嘅嗰啲曲譜。咁嗰個音樂上面咧就，如果係啲太前衛嘅，即係太過簡約嘅佈景咧，感覺上好似咧就好似太過簡單咁嘅樣嘅。咁所以咧就都係一個過程啦，去大家研究下點樣個景上面嘅有咩質地，有啲乜嘢嘅模式咧，係可以同個故事或者同個音樂係會再夾啲。咁我啱啱講諜影紅利記，可能就會有另一個 example。係，咁我哋翻返去粵劇嗰度咧，就係頭先你都有講到咧，係戲曲嘅美學裏邊嘅虛實之間嘅關係嘅。咁其實戲曲美學咧，主要都係唔係寫實嘅，而係多數係寫意性，高度風格化。咁可唔可以簡單概括一下，其實喺你設計戲曲嘅佈景嘅時候，你點樣去展現到傳統戲曲美學呢種寫意性咧？寫意性嘅話，我諗主要係嗰個景上面咧，就係睇下即係嗰個即係有啲抽象嘅，但係嗰樣嘢就係話咧，就係究竟個景裏面有啲咩元素咧，係可以係嗰個感覺為先咯。即係譬如話頭先講嗰個，譬如話係祠堂咁嘅樣。其實如果你話做一個好象真嘅祠堂都係得噶嘛。但係咧，如果我哋喺 focus 喺個故事度嘅時候嘅話咧，其實佢講緊嘅就係話佢嗰個屋企係好有禮教嘅屋企嚟嘅。其實佢哋係要即係佢哋係有個傳統喺度嘅。咁其實喺嗰個時候係乜嘢係最需要咧？可能係嗰個牌匾或者嗰個屋企嗰個嘅祠堂裏面嗰個嘅神主牌咧，反而嗰個係比較係重要啲嘅嘢嚟嘅。咁我哋只要嗰個嘢就係話將佢啲劇場裏面嗰度個戲裏面故事裏面度咧，將一啲佢想講故事嘅一啲元素比較放大，比較係誇張少少或者比較係抽象少少嘅話咧，可能比你做一個好象真嘅一個嘅祠堂景係會有效啲咯。即係當然，因為個戲裏面嗰度講嘅故事嘅時候嘅話咧，其實係好集中啊嘛。因為講故事嘅時候，其實佢係講緊一啲佢嗰啲佢感受嘅嘢。咁其實係咪即係咁重要咧？嗰啲裝飾可能係唔係咁重要，反而係裏面有啲嘅元素係要更加係好啲。所以就係即係減除咗一啲係冇咁重要次要嘅枝葉，咁就將你想最突出去表現嘅成個劇作嘅旨趣，然後通過你呢啲嘅設計咧去展現出嚟。係。好，咁好多謝你，Isaac。睇過舞台製作總監李浩然先生以及佈景設計師黃子俊先生深入淺出咁樣講解佢哋喺粵劇製作嘅工作之後，喺節目嘅第二部分，香港粵劇藝術團行政總裁黃勝全先生會為我哋講解粵劇嘅音樂設計可以點樣配合劇情，適度咁樣發揮創意，營造氣氛。大家千祈唔好錯過。